誕節，美美俾緊希希睇佢嘅聖誕禮物。希希，你睇下，我媽咪買咗一個筆袋俾我做聖誕禮物啊！美美你就好啦。夜晚希希返到屋企嗰陣，媽咪，我有冇聖誕禮物啊？對唔住啊，希希，我今年冇準備聖誕禮物俾你啊！哼，你都唔理我嘅。希希聽到之後覺得好唔開心，佢覺得媽咪唔理佢。第二日，希希，你睇下，我媽咪又買咗一個新嘅聖誕禮物俾我啦，係一支筆嚟㗎。哇，你就好啦，我媽咪連一份聖誕禮物都冇買俾我啊！爸爸，我好唔開心啊！媽媽一份聖誕禮物都冇買俾我啊！希希，你唔好唔開心啦。其實你有冇諗過媽咪賺錢有幾辛苦啊？你咁講又好似啱喎，我而家即刻去同媽咪講對唔住先。媽咪，對唔住啊！琴日我發咗你脾氣，嬲咗你冇買聖誕禮物俾我。唔緊要啦，希希，我下次補翻份聖誕禮物俾你咪得咯。好啊，多謝媽咪。點算好啊？呢個月死佬仲未幫我揾啊，點算啊？啲衫都未洗啊，點算啊？校服都未燙啊！哇，點算好啊？個地好污糟啊！終於完成啦！原來咁辛苦㗎！原來咁辛苦㗎！嚟，俾杯茶你啊！母親節快樂！祝媽媽母親節快樂！我就將張紙條俾你啊！ Hi Mom, you are the best mom ever. You always take care of me. You teach me everything. I'm so happy that I have a mom like you. I love you, Mom. 我仲整咗個 squishy 俾你啊！我希望你鍾意啊！就嚟母親節啦，我挑選咗呢4款蛋糕俾媽媽，希望媽媽鍾意。多謝媽媽咁多年照顧我，我真係好鍾意媽媽。我而家就會畫一幅畫俾媽媽。大家好，我係2 B 班嘅梁永彤，母親節就快到啦！我想喺度多謝媽咪為我所付出嘅所有嘢。有時你會抽時間陪我玩，有時我唔開心嘅時候，你又會安慰我，有時仲會陪我溫書添。我記得有一次我細個嘅時候，我一朝起身就聽到門鐘響咗啦，我就問媽咪咩事啊？媽咪就話我哋出去睇下咯。我一出去就見到個大箱喺我屋企門口，我就話我快啲拆開嚟睇啦！拆完開嚟睇，原來係我最中意嘅比卡超公仔啊！多謝媽咪，成日俾咁多驚喜我啊！你要多啲休息，保重身體啊！最後我祝媽咪母親節快樂！喂，下個禮拜要比賽啦，唔該你練好啲得唔得啊？知道啦。Abby 要比賽啦喎，唔該你快啲練舞啦嚇。知啦。雖然平時媽咪吟沉沉好麻煩，我覺得好辛苦，但係我知道佢都係想為我好，所以我就趁住呢一個母親節同妹妹一齊整咗呢一份禮物送俾佢，我哋一齊過去俾個驚喜佢啦！哇，媽咪返嚟啦！媽咪，母親節快樂！我送俾你㗎。哇，多謝你哋，好鍾意啊，多謝晒！就嚟母親節啦！仲要係媽媽嘅生日添，我準備咗一個朱古力同埋一幅畫送俾媽媽。我祝媽媽母親節快樂同埋生日快樂，希望你中意啦。大家好，我係1 B 班嘅嚴以樂，
母親節就快到啦，我準備咗2份禮物送俾媽咪。第一份就係我畫嘅一幅畫，第二份就係一個兔仔嘅花，仲有我準備咗一首歌送俾媽咪啊！我祝媽媽母親節快樂，送俾你㗎。大家好，我係1B 班嘅黃心瑤，我係3B 班嘅黃心月。今日係母親節，祝天下嘅母親節快樂！就嚟到母親節啦，我回想起過去嘅一年，最令到我覺得深刻嘅事情。我之前參加過校際合唱團，合唱團嘅表演、彩排、練習都好多。每次喺唔同嘅場地，媽咪每次都陪我去練習，等我放學。見到佢疲倦嘅身軀，我都覺得非常之感動。佢對我無私嘅付出，為我嘅興趣，佢默默地陪伴我同支持我。所以我想藉着今次嘅母親節呢個時刻，去表達媽咪辛苦你，我愛你，母親節快樂！大家好，我係1B班嘅金日飛。母親節就到咯喎，有冇嘢想同媽咪講啊？我愛你媽咪，我好感謝你嘅愛護同埋咁多年嘅照顧。咁你大家好，母親節就嚟到啦，所以我就為媽媽整咗一張母親節卡，呢度寫住 BB， 因為呢，媽媽成日叫我 BB， 呢個係媽媽，呢個係我另外畫咗3個心心代表愛。我仲整咗一個 music 做母親節 dessert， 我希望你哋都好中意你嘅媽媽，同埋會有得慶祝母親節啦！大家母親節快樂！媽媽，你翻嚟啦！翻嚟咧！媽媽，感謝你每日含辛茹苦咁照顧我哋，陪伴我哋成長。媽媽，祝你母親節快樂！多謝晒！親愛嘅媽咪，好多謝你帶我嚟到呢個世界，又俾咗一個又溫暖又有愛嘅家庭我。你同爸爸都好無微不至咁照顧我，成日陪我讀書，陪我玩，我真係覺得好幸福啊！母親節就嚟到啦，我想喺度同你講，我好愛你啊，媽咪，多謝媽咪。媽咪，多謝你無私嘅愛同埋付出，由細到大你都為我遮風擋雨，給予我溫暖同埋支持。媽咪，I love you。今個星期日就係母親節，你哋又諗住點樣同媽媽慶祝呢？食蛋糕、買禮物、送花、做手工，祝大家母親節快樂！